好熱鬧你睇，哎呀，犀利到咁靚嘅光景，係啊，啲人做生意幾識做，一路做生意一路享受下咁靚嘅光景。呢個靚女，呢個靚女幾乎晚晚都喺度嘅，喺度嗰啲求救嗰啲，可能想攞啲錢嗰啲咧。講起攞錢嗰啲啊，諗翻起好多年前啊，啱啱出嚟做嘢咧，有一日咧單位發到獎金喎，攞個信封載住咁嘅獎金，咁咪出到嚟落班出到嚟門口撞到個阿婆同個女，嗰個婆話問我嗰陣時咩搭翻去清遠嘅船啊，喺邊度搭？跟住我就指俾佢睇，話去大沙頭嗰碼頭邊點啦，反正就指俾佢去搭船嗰個碼頭啦。然後佢就話佢出嚟啲錢俾人偷晒，冇錢翻屋企喎，冇錢買船票，連食飯都冇錢，講到好可憐啦。咁我話不由分説啊，將啱啱發獎金嗰個信封攞出嚟，成個信封俾咗佢。我話嗰陣時都反正成個月嘅獎金啦，唔少錢嘅喎，俾咗佢，叫佢嗱嗱聲搭船翻屋企啦。嗰陣時都已經好夜啦嘛，挨晚啦。咁啊，自己都已經唔記得呢件事嘅啦。後嚟過到冇幾耐，又喺第二個地方，又發現佢嗰兩母女又係講翻同樣嘅話，一樣的方言，一樣的味道，一樣的方言。咁啊，又喺度問人攞錢，唉，嗰陣時先覺得真係唔知點講啦。反正先知道原來啲人咁叻嘅，呃錢咁叻嘅咁咯。咁嗰陣時就好年輕啫，咁啊當見識下咯，經歷一下，見識下咁樣樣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次咧，就十年前啦左右啦，有一晚啊，微風細雨，好凍啊嗰晚黑，落緊微風細雨，跟住啊我同我侄女就行翻屋企，見到有一個人咧就坐喺個馬路邊食住個盒飯，嗰個盒飯咧即係望落去咧都好曳咯，啲嘢好肉酸，可能俾我感覺係人哋食剩嘅，佢攞嚟食咁樣樣咯。咁我就覺得佢好慘啦，咁凍又落住雨，然後我就去啱啱馬路對住就係個七仔啦，喺七仔嗰度買到個盒飯俾佢食。咁啊買到個盒飯好多料啊，又加晒料咁俾佢，然後我就將嗰盒飯俾佢，佢又望一望我，佢冇接，然後我又將嗰盒飯放喺佢身邊，咁啊走咗。跟住我侄女同我講，佢你知唔知嗰個人着嗰對鞋啊，名牌嚟㗎，可能你成身嘅衫都唔夠人哋一對鞋貴啊！唉，嗰陣時先知道自己真係好鬼自作多情咯。咁啊，係呢啲嘢啊，都係慢慢見得多，見識得多，遇見得多，咁慢慢就自己都知道有啲分別心咁樣樣咯。